同阿萬叔叔出去做嘢咧，見到有個靚女，就係咯，係邊個嚟㗎就好 surprise 喎。 Kalau Polri, Ketua Polis Indonesia. 哦，佢生腳之後，佢一間間屋咁搭出嚟呢度，一個地方嚟喎。係咯。心情，因為個媽媽都想見下啲屋企人。好多人都知道，原來真係有困難嘅時候要開聲咧，同邊一個人開聲係可以值得係可以得到幫助。而家總共佢仲係爭4000幾，之後啱啱我哋幫佢備咗2000幾啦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係啊，好靚知嘛？我哋咧經常近排咧同阿萬叔叔出去做嘢咧，見到有個靚女，就係咯，係邊個嚟㗎就好 surprise 喎！哇，呢個靚女咁靚嘅，點知原來咧就係叫嘉文嘅，係啦，跟住馬鈴薯叔叔係邊個咧？佢係阿馬鈴薯叔叔嘅侄女係咪啊？係。係啦。點解你無端會幫阿萬叔叔一齊做呢個慈善活動嘅咧？因為睇到好多人其實喺我哋身邊係需要幫助噶咯，想借呢個機會宣傳一下俾人哋知道，咁多人係需要幫助嘅。咁今日你有冇跟我哋一齊出去？有。哦，咁得啦。即係你今日都跟我哋去啊？係。咁好啦，我哋今日有大把人幫我哋翻譯㗎啦。阿師兄都有去，哥哥都喺度。呢架好大呢架咧，師媽係急救嗰架，急救。我急救嗰架車啊。因為佢想到有啲大型儀器。係啦。好，馬鈴薯叔叔，我哋今日咧有啲乜嘢任務要做咧？我哋會先頭而家去中央政府醫院，見一個 Dr. Joshua， 討論點樣打嗰個 vaccine 子宮頸癌嘅 vaccine。我哋有500支嘅 vaccine 要俾9歲到45歲嘅女人。咁我打嗰個 vaccine 咧就係免費嘅。第二輪咧就係10點鐘咧，10點半我哋見一個 Dr. Wong。呢個女仔 doctor 啊，佢有一個 patient 係印尼人，但係印尼人咧去到醫院咧，以為佢係 stroke， 以為佢係中風，一邊唔喐得，但係調查咗咧就係個癌症已經擴散到佢嘅肝。但係咧如果係肝咧，如果係外地人咧，如果係肝有 TB 咧，咁樣嗰個冷石 TB 咧，咁樣就係免費醫嘅 TB。但係佢係外地人，所以我做嗰個閉需要3000蚊。3000蚊咁樣佢冇錢做嗰3000蚊，我哋會見嗰個醫生同埋老公，我哋要幫佢俾女。跟住咧我哋會暗邦醫院有一個印尼女人面已經係臭咗、黑咗，佢冇錢去治療，所以向暗邦醫院。過後我哋會去又係一個醫院，就係 Hospital Rehab Ceras。我哋要睇佢需要到乜嘢，我哋要睇咩有乜嘢需要，我哋幫手啊！幫手去。我哋走勻成個吉隆坡喂，我哋快啲出發啦！呢個係物資嚟㗎，物資車。開一間屋企響揼洞，俾嗰啲冇地方住人住。所以呢個係物資嚟嘅。我啲物資係洗衣機啊、雪櫃啊，同埋啲梳化。喺嗰間屋企嗰度。我哋今日上呢架車。阿哥哥，你段時間都冇跟過馬鈴薯叔叔。係咯，好耐冇跟過，好似一直翻緊學，一直都冇跟住。係啊，但係咧今日咧非常之有意義啊，因為咧我哋除咗咧係要去救一啲去俾一啲 support 嗰啲傷者啊同埋病人之外咧，我哋咧仲會做一啲咧開會嘅情況嘅，就係睇下咧究竟啲物資啊應該點樣去分配啊，嗰啲疫苗係點樣俾佢哋咧去申請去打咧？呢一個咧子宮頸癌嘅疫苗咧喺香港咧都係有啲人係 suppose 叫佢政府去打，但係都係比較貴啲嘅呢一個。我哋已經到咗醫院咯喎。係啦，到咗呢個 KL 嘅醫院啦，呢度係。呢度咧就係咧吉隆坡嘅中央醫院。咁咧頭先咧嚟到市中心咧真係塞車塞到爆嘅。咁但係我哋坐救護車嚟咧就可以咧慳翻啲時間嘅。
又有朋友認到阿馬連士叔叔咯。突然間又見到哦，OK，幫佢載佢。係啦，咁咧突然間喺醫院門口咧都有一個叔叔咧係需要幫助嘅，咁啊馬連士叔叔就話載咗佢先，跟住而家佢翻轉頭嚟呢度先去揾醫生。冇機會咗嘅。哦，即係依家個病人冇乜機會。我而家個病人，係啊，個情況。我哋而家去睇下嗰個地先。呢度係政府醫院嘅情況。係。之前我哋有嚟過嘅。中央政府醫院就喺呢一度啦。咁但係呢個病人應該都係比較嚴重啲。咁本初時諗住就係可以捐啲錢俾佢醫病啦，但係後來而家應該就係去人生最後嗰幾日啦。先嘛，依家醫生咧喺度講緊嗰個病人情況。係啦，佢話佢建議佢就係叫佢翻屋企啦。但係而家個問題就係話佢應該要翻去嘅時候，嗰個車程都幾遠嚇。所以就揾阿萬叔叔幫手，睇可唔可以車佢翻去。係啦，咁因為佢都最後階段。係啦，佢先生都嚟咗，醫生嚟咗。係啦，阿醫生喺後邊就解釋佢嘅病況咁樣咯。係啦。咧醫生就建議佢出院，但係點解佢哋唔打算出院咧？因為佢屋企冇嘢食，啊，咁變咗咧佢哋根本佢翻到屋企真係會餓咯，餓死啊咁樣。咁同埋佢喺醫院就可以即係萬一一有啲咩病嘅咧，醫生可以醫佢。但係如果醫生話其實每2日都同佢換一次血咧，跟住就要俾藥佢咧，其實對於個病人嚟講都係一個好慘嘅事咯。醫生建議佢翻屋企，今日翻屋企又開心啲啦。冇錯，係。Gimana? Saya jumpa dengan Galpori sana. Galpori, Ketua Polis Indonesia. Nanti kursi roda saya hantar. Sama-sama. Jangan risau, jangan pening-pening. Balik. Bagus. Nanti kita balik. Dokter sudah tolong banyak. Dokter pun call saya. Minta tolong. Ini semua ini mesti semua. Semua. Nanti kita semua. Balik rumah makan rumah semua. Ya, 就老公冇本事咩？但係佢頭先好似擔心咧，即係驚住嗰啲即係出殯嘅嘢，佢都擔心冇錢喎。我幫佢講電話。係啊，哦，咁變咗佢係咪要翻去印尼咧？唔需要。唔使啊，即係喺馬來西亞呢邊。哦，喺呢邊過身。哦。嚟睇下咧，佢而家咧仲要幫佢安排緊啊！安排緊。阿上緊大幫安排緊嗰啲後事嘅嘢。係啦，因為佢就係話講，應該係呢幾日咧就唔得啦，咁所以佢又要安排咧啲人去佢屋企點樣幫手去做一啲後事㗎啦。你睇佢就喺度講。快啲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！所以阿爸差2歲。哦。哦。咁佢做嗰啲清潔人工啊，清潔工。哦。幫佢安排。我哋安排籌錢俾佢。哦，籌錢俾佢做後事。哦，棺材啊嗰啲嘅費用。精彩過我哋生活。精彩啊！係咯，真係好精彩啊！日日都有新嘢喎。一樣接住一樣。一樣接住一樣喎，啲人即係因為其實講真要開聲真係好難嘅。咁都係冇即係好逼住嚟咧，先會困難到好係求救先嚟求救嘅。咁所以咧，但係阿馬連士叔叔嘅電話都係響我唔停㗎。先好似到咗咯喎。係啦，好似到咗啦。佢好似係話真係冇一個地址實際地址喎，所以我哋而家都要揾下究竟佢真係住喺邊咧咁樣嘅。呢路好難嘅喎，真係喎，我哋都要雖然落緊雨，我哋就要嘗試下。係咯，好似全部都工程路咁。哦。點解㗎？哦，原來咧係要咁樣兜翻個圈出去嘅，係啦。唔係呢度啊？原來唔喺呢度，原來佢個地址真係比較難揾啲嘅。車啦我哋。係咯，終於到咗啦。點啊？哇！真係咧係好難揾嘅一個地方嚟嘅嗱，而家佢帶我哋入去呢度啦。高速公路樓下嘅啲地屋嚟嘅。哦，但係佢真係佢呢度
係真係好似啲木屋徙置區咁樣啊，似九龍城寨。係似咁啊係，嗰個就咁啊係，一樣嘢咁疊出嚟。哇！哇！呢度捐窿捐罅入去喎。真係木屋嚟嘅喎，幫佢搭住咁樣喎。真係喺個山上面搭出嚟嘅一個唔係咯，佢喺山腳之後，佢一間屋咁搭出嚟嘅呢度。一個地方嚟嘅喎。係咯。徙置區咧，所以佢冇地址可以俾你揾到入嚟啊。嗯，入去啊！佢呢度應該係佢屋企嗰啲雜物嚟嘅，應該。嗯，呢個佢煮食嘅地方。哇，係啊，呢度滑啊，小心下。嗯。好危險啊呢度入嚟就已經係屋企嚟。佢好似有個房啊！佢住喺呢度。係呢度佢屋企嚟嘅呢度。好似係佢房啊！哇，呢度已經係一張床。哦，佢住喺呢度啦。我哋俾女買呢個，佢買呢一個箭啊。因為他的老婆要回來嘛。哦。呢度佢住㗎啦。你beli pandai dia beli。原先咧佢冇呢一個箭㗎，咁所以咧係公司阿馬鈴薯叔叔咧俾錢佢，佢可以買整個箭咯。咁我呢度個風扇就真係開到個頂嗰度，呢個風扇係咯，同埋好危險喎！佢漏水，所以兜住啊，兜住。住咗8年啦。8年啊！年啊呢度。呢度情況好差下喎，呢度係咪自己搭出嚟呢啲地方？係鐵皮屋咁樣喎。佢直頭以前九龍城寨嗰只啦。係啦係啦，即係一間搭一間咁樣。有流水啊！佢啲電線喺呢度。電線喺晒呢度。咁只要流水就冇流水啦。驚佢流水。跟佢太太過嚟係要咯。翻屋企啊嘛。過嚟睇下。呢度叫居住環境你睇下。因為真係好狹窄。呢啲就叫做貧窮戶啦，知道冇？見到啊！呢度全部應該都係一手一腳自己整出嚟嘅呢啲。即係呢啲咧就係真係木屋啊70年代嗰陣時徙置區九龍城寨嗰啲咁嘅情況。Abang punya isteri meninggal, 幾危險。 saya datang bawa van, tapi kita beli 因為啦，佢個衣櫃啊 DNA. 鋪晒塵，一格格。 Keadaan 但係原來佢已經 nak 喺度 masuk 住 pun 咗8 susah. 年㗎啦。 So kena pandai-pandai ni. 佢個仔好傷心啊！佢做逼。幾多歲個仔？應該20歲啩。 Balik. Apa yang nak cakap lemak, cakap lemak. Semua dan adik baik-baik. Nanti ambil nombor uncle. Kalau dia mau kerja ke apa. Dia tak ada duit. Telefon. Kita susah hari ni bukan setiap masa kita susah. Faham tak? You boleh apa makan-makan dengan adik you. Faham tak? Yang ke bumi tu dia tak payah habis. Tak payah. 係啦，咁而家咧要車翻佢去醫院嗰度接翻佢老婆翻嚟，咁就先至可以翻屋企嘅。我哋行。好，而家去啦。小心線啊！先生，我哋而家去咗醫院啦，到咗啦，係。咁就到咗醫院，就係今朝早咧嗰個auntie 咧，我哋要接翻佢翻屋企啦。呢個就係個女醫生。而家咧就係同阿女醫生講，我哋頭先咧去過佢屋企啦，佢屋企真係嗰個環境真係好差好差咁樣咯。咁就但係阿醫生就話，但係都係應該俾佢翻屋企見下啲屋企人嘅。咁即係佢好關心咧嗰個病人嘅心情，因為個媽媽都想見下啲屋企人。A Malaysian can be a jaminan. I don't know how. I don't know whether he said this. Abang ada kat merah, asin merah.佢哋而家幫佢俾錢埋單先係嘛？係啦，想問下佢係要幾多錢啊？佢呢一個要 check 下， 7000咁多咩要？因為佢係外國人啊。
3、4千蚊，以政府醫院嚟講都幾高喎，先嘛？係喎，其實可能佢有做過好多化療嘅嘢 Scan 啊係咪啊？有 scan 咁樣，咁同埋咧佢換血啊，你記唔記得？阿醫生話佢2、3日就要換一次血，跟住換完血之後要打溶血劑咁樣咧，咁啊變咗哇又有 fans。係啦，所以其實如果3、4千蚊對於頭先嗰位 uncle 嚟講都好多錢㗎啦。你頭先見到佢屋企係有幾即係有幾細同埋幾坎坷。即場有個 uncle 嗌住啊 uncle 部呢度唔知做乜嘢，佢應該就係需要尋求幫忙，攞佢電話咁樣係。係啦。咁所以好多人都知道，原來真係有困難嘅時候要開聲咧，同邊一個人開聲係可以值得係可以得到幫助嘅。面好啊，他收到這樣大針啊，一直去。还不知道我早上8點到現在還沒有照啊，MRI。兩夫妻過河，甚至有時早上中午去找一下安哥本地的，他講安哥我知道你辛苦，你來拿飯吃。早餐、中餐、晚餐就是找最經濟的。在加拿大人很熱心的嘛。我知道你很熱心。我也不是。頭先個 uncle 好似係賣雲吞麵係咪？賣雲吞麵嘅阿馬鈴薯叔叔咧都有見過佢嘅，當其時有同佢傾過偈。點解佢而家瘦咗好多喎？喺呢度發即係佢遇見佢啦。點解原來係因為佢個仔有咗癌症，26歲，咁佢就好擔心自己，因為有老啦。咁太太又唔喺度，咁變咗萬一自己真係有啲咩辛苦嘅時候，個仔邊個理咧？咁樣咯，所以佢就同阿馬鈴薯叔講：如果我都唔想有呢一日，如果萬一即係我死咗嘅時候，希望你真係可以照顧我仔啦。係咯。係啦，所以你話嚟醫院真係有睇到好多啲咁嘅故事。係啊，真係啊。咁樣呢全部都係真實啊！冇錯。即場無端端彈出嚟嘅一個 uncle 係咁樣。係啊。係啦，咁樣。所以同佢講一聲，即係努力啊！咁你支持下佢啦。葉小叔嘅長工啊，點解未見過你好似？有見過，我哋上 office 嘅時候咧。office 上次俾禮物嗰次佢。係啦。因為你成日戴口罩，我睇你唔到。係啦。幾次㗎啦？見過幾次咯。你係長期幫阿馬鈴叔叔手㗎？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哦，你今日嚟就攞隻物資俾阿馬鈴叔叔嗰度啦。啊，啱。攞尿片嗰啲啦。我哋係長期嘅員工嚟嘅。你做咗幾耐啊？幾多年？哇！嗰陣時疫情嘅時候開始有做義工嘅。點解你會諗到幫馬鈴薯叔叔嘅咧？我想問你。幫馬鈴叔叔啊？因為可以幫到人咯，自己又好開心咯。係。哦。咁你未幫馬鈴薯叔叔之前，你自己係有個工作定係咩㗎？啊，自己有工作嘅。咁你就依家冇做到個工作，全職幫馬鈴薯叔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哦，咁你咁樣夠生活冇咧？你咁樣幫即係做馬鈴薯叔咁樣？其實咧，如果你用個心理去做呢件事嚟講咧，你講夠咧係肯定唔夠嘅，係咪先？係我哋嗰個出發點啊！你想幫人，咁你就唔計較咁多咯。咁你唔夠生活喎，咁你點選又？基本嘅生活係可以嘅，但係如果你好奢侈嘅生活啦，我用好㗎，我用名牌㗎，我食貴嗰啲咧就冇咯，即係啱冇。但係自己心靈上嗰個係好滿足嘅。係啊。咁你當其時點樣會識到馬鈴薯叔嘅你？因為就係嗰個疫情咯。疫情嘅時候咧，就係好多人缺少糧食咧，馬鈴薯叔咧就會有好多嗰啲資助啊，資助食物，去派食物嘅。派食物咁樣咧，我哋就去幫手做義工啦，去派咯。係嗰時係冇仲未入嚟團隊嘅，係純粹係一個義工幫忙啫。咁樣做咗落去，覺得自己好有意義啊，可以出一分力啊，幫人，咁樣就入咗嚟咯，團隊做咯。咁你做得開唔開心冇？開心啊！你有冇覺得馬鈴薯叔叔係呃人嘅咧？嚇？呃人？唔係有好多人講佢呃人喎。我哋而家要證明佢唔係啦。其實咧，你做到點樣好多有人講嘅，係咪先？你做到好有人講，你做到啊！你即係你一樣咪讓百樣人啊嘛。就算你做到好好都好，你一樣嘢少少唔好咧，佢就講你唔好嗰樣嘢。我哋唔需要去介懷嗰樣嘢嚟講唔好嘅咯。佢事實係有證明俾人睇，佢真係有幫人，佢真係有付出，所以感動到我哋。因為睇到一個老人家都咁用心去幫我哋做後輩嘅。我哋都覺得好慚愧啊，係咪？所以甚至有病啊、唔舒服啊、夜晚啊，佢都係跑出去。咁我哋自己本身覺得，我哋坐住 office 吹冷氣喎，咁樣係咪應該有出翻啲力啊？係咪？我有時跟佢一日啊，我自己都有時坐車坐到想嘔。係啊，因為蹬嗰個救護車都唔係講笑嘅啫，係咁樣。所以今日好似我哋都蹬咗一日，咁都覺得咧。
辛苦，但係咧佢原來未見到我哋9點鐘之前，佢已經去咗呢個布城嘅醫院嗰度，已經走咗一轉啦，幾犀利啊！其實馬來叔自己嘅年紀都係唔細嘅，其實要咁樣幫人啦，佢自己都辛苦啊，講真，係啊咁樣，係啦咁。好啦，唔該晒你啊！你點稱呼啊？係阿 May。阿 May 啊，係。好啦好啦，你今日有冇攞我哋禮物啊？有啊，攞到啊。攞咗啊！點啊？佢而家個情況俾咗啦。係咯 ，Carmen，佢要俾幾多錢咧？佢而家總共仲係爭4000幾，之後啱啱我哋幫佢俾咗2000幾啦。哦。咁點解佢唔係要 full pay 先出得院嘅咩？佢唔使。佢係要 full pay 先出得院，之後我哋可能會寫信同下個中央醫院講下呢啲情況，因為佢哋真係冇錢。哦，睇下可唔可以唔好俾咁多，係咪咁嘅情況？係。即係睇下佢可以中央醫院減得幾多俾佢就減幾多俾佢啦。最終要幾多錢啊？2300，全部啊，全部4000幾啊。全部4000幾。俾一半先啦。我先俾一半。係啊。係。依家準備上去接嗰個。而家準備咗個張個牀啦，咁就推佢落嚟嘅。出咗嚟咯，個病人出嚟。係啊，佢啱啱落咗樓，咁而家幫佢鋪翻好，跟住先至上個救護車。嗯。係。救護車而家就開咗匙，跟住就褪翻入嚟，等佢唔會揼到雨。我而家慢慢推佢出嚟啦，就係上個救護車嘅。會有一個好艱難嘅任務，就係要點樣將救護車從救護車將佢搬落地下，跟住入翻去屋企咧。因為佢屋企嗰度好多都係爛地，用唔到呢個擔架。好乖咁樣拍埋一邊嘅，咁樣令到救護車可以通過。依家準備送啊醫落車，跌親落去個車。佢咧就喺天橋下低嘅鐵皮屋，啲鐵皮屋都係一間咁搭一間嘅，咁就喺呢度其中入邊嘅一間嘅。其實呢度成個區域咧有啲似嗰個九龍城寨嘅情況。係啦。再加上而家啲落雨都唔方便。冇錯。佢都頭先話講男仔過嚟幫手咁樣啦。而家佢好多村民過嚟幫手，其實係啦，好多村民都好幫手嘅。係。我諗而家因為條路真係實在太窄，佢應該要抱佢入去先得。係啊。佢要落救護車嗰個擔架床抱佢。係。我諗要幾個大隻佬先至抱佢一日。其實全部係垃圾喎，佢啊。係啊。知咩叫垃圾啊？梗係啦，男仔啊嘛，真係就咁樣抽佢嚟，因為入邊真係好細，好窄㗎。係啊，好窄。佢而家咁樣入到去咧，佢直情係，我諗佢入邊應該係企唔到咁多人。你話講咧，要感恩自己現有嘅一切。嗰啲即係活在當下。係。知道未啊你？你知道未？你而家你要知道你。不知悔改。你而家你知道你個屋企係非常之美滿嘅，你仲可以住得咁舒服。係。係咪喺馬來西亞你可以住得咁大間屋？你仲成日投訴我冇，成日投訴我冇衣櫃。佢啱啱安頓咗佢媽咪喺度啦。係啦。咁所以，但因為地方真係太細啦。如果落水呢個會浸水。
哇！佢個先生有冇做工㗎？哦，做家孫佬㗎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！